隨意會你係嘛，同埋嘅先生陳先生各位嘉賓，佢哋係喺佐康嘅聖公會嗰度服侍嘅，好多謝師母介紹，同埋都多謝敬拜隊為我哋唱呢個愛是不保留。等一陣再唱喎，好唔好啊？我哋今日係2026年6月28號，半年咯喎，我真係好感恩啊！點解咧？我今日可以企翻喺度，特別係多謝神嘅安排，又特別多謝朱聖堂嘅前主任謝牧師，而家去咗我度教。安排我有機會嚟到呢個嘅聖恩堂，嚟到同弟兄姊妹一齊參與敬拜，一齊去服侍主，係神嘅恩典嚟嘅。點解咧？我舊年2022年9月跌親個髖骨，咁喺醫院咧住咗2個星期，度日如年啊！每日護士推我坐輪椅去洗手間沖涼，推我落去中心度做物理治療，然後2個禮拜後出院翻屋企，都係坐輪椅，好痛啊！係咪好感謝神？祈禱，祈禱，祈禱，弟兄姊妹為我祈禱，屋企人為我祈禱，我自己亦都日日祈禱，醫生嘅幫助，物理治療。2021年12月聖誕節前咧就完全康復晒。今次我要記喺度講到係上帝嘅恩典，因為我同天父講數，我話天父，我一生都係做你嘅僕人。退休咗咁多年，都係做緊福音嘅事工，做緊領人歸主嘅事工。如果呢個時候下半生剩翻嘅日子，叫我瞓喺個床嗰度過日子，我話爸爸我唔愛啊！我話爸爸我唔愛，求你醫治我，你可以嘅，你係醫治嘅神，俾我起翻身。俾我翻教會，翻神嘅家，我仲要講耶穌，我仲要傳福音，我仲要令人歸主，我唔愛瞓喺度做人，真係咁祈禱啊！天父好憐憫，天父聽祈禱啊，天父聽祈禱。我今日企翻喺度，好感謝上帝，我大家俾掌聲歸榮俾上帝，好感謝上帝啊！今朝咧，我要同大家繼續分享前一次未講完嘅道，就係提摩太前書第2章5節，記唔記得啊？只有一位神，在神和人中間，只有一位中保，乃是降世為人的基督耶穌，記唔記得？只有一位神，唔係好多神啊，唔係只有。Only one God， 在神和人中間，只有一個救主，冇啦，一個就係降世為人嘅基督耶穌，所以有聖誕節咯，咪聖誕節咯。世界好多神係人造嘅，知唔知啊？知唔知啊？好多神係人造㗎，你識唔識一個世界賽車冠軍丹麥嘅舒馬克，記唔記得？犀利喎，呢個人，佢跑車啊，可以做到車神。舒馬克係車神喎，佢係人嚟噶嘛？結果咧，有一隻喺滑雪嗰度撞咗個頭，而家瞓喺丹麥嘅醫院。植物人
人就係人啊，點會變神咧？佢車神，而家係做咩？植物人，呢個唔係神嚟嘅，人稱佢做神啫。仲有咧，周星馳嗰套煮食啊，食神我有冇睇過？冇睇啊？冇睇啊？無厘頭嘅，哇！煮食煮到食神喎！而家香港有一個阿梁文韜先生，肥佬嚟嘅，頭髮得白晒，食家嚟嘅。梁文韜先生食神，係人嚟噶嘛，不過識食嘢啫。啊？仲有咩啊？唔記得啊？賭神啊嘛，邊個啊？何鴻燊。嚇？何鴻燊。真係唔快，我啲好少睇戲我唔敢睇戲係嘛？你真係好純啊，好清潔你哋，唔睇戲啦。有一套舊年做一套爆票房嘅破地獄嘅睇過，破地獄啊！阿許冠文同阿黃子華嘅咧，話好嘢喎，唔係講迷信嘅，反正就破迷信。嗱，呢個人做嘅神，各位只可為神，在神和人中間，只為中保那是降世為人的基督耶穌。使徒行傳4章12節點樣講啊？除他以外，別無拯救，因為在天下人間，只有耶穌基督唯一嘅救主，除他以外，別無拯救，係咪啊？嗱，今日大家講約翰福音3章16節 ，John chapter 3 verse 16，麻煩幫我打出嚟，有咗啊，識背嘛？背一背啊，好嘢喎 ，1 2 3，大聲啲，好驚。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我們，叫我們一切所信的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。識背啊嗬？有冇想過啊？唔係淨係約翰福音3章16節喎，好多聖經3章16節你冇讀過啊？約翰一書3章16節冇讀過啊？哎呦，冇讀啦嗬！約翰話：主為我們捨命，我們從此知道何為愛。如果冇主耶穌基督2000幾年前死在十字架上，我哋都唔知乜嘢叫做愛。約翰一書3章16節，仲有咧，哥羅西書3章16節，將上帝嘅話語豐豐富藏喺心裏，用詩歌、頌詞嚟到去彼此勸誡，互相勸勉，心被恩感，歌頌神。哥羅西書3章16節，仲有冇啊？有，嗱，呢一節好勁喎，呢節好勁喎。馬拉基書3章16節，得3章啫嘛。馬拉基書講咩啊？呢節好勁喎，呢節好勁，你翻嚟睇啦。耶和華側耳而聽，敬畏耶和華嘅人彼此談論。喺上帝嘅面前有本紀念冊，紀念敬畏耶和華嘅人喺上帝面前所講嘅傾偈談論，
弟兄姊妹，嘢可以亂食喎，説話唔可以亂講喎，上帝聽到嘅。馬拉基書3章16節。我知道，我明白，弟兄姊妹都好忙，冇時間讀聖經。我知嘅，我明白嘅。不過弟兄姊妹，如果你想你嘅屬靈生命長進剛強，冇第二個方法，冇保健品，冇直銷保健品，冇維他命，讀聖經。如果你唔讀聖經，你屬靈嘅生命好脆弱嘅，經唔到風雨考驗，真嘅。淨係靠禮拜嚟到禮拜堂，主席帶領我哋讀經唔夠嘅，一定要自己讀。牧師我知啊，冇時間，唔得閒，我讀又唔明，都唔知佢講乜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初初都係㗎，讀到一頭霧水㗎。我記得我信耶穌，自己買本聖經新約，一讀馬太福音第1章，死咯，唔知佢講乜。耶穌基督的後代，邊個生邊個幾多代？邊個生邊個幾多代？都關我咩事喎？我係知道嗰條褲有左袋右袋，前袋後袋嘅喎。耶穌嗰啲家譜，邊個生邊個幾多代，唔關我事嘅喎，一頭霧水。所以要讀咯，聽咯，翻嚟祈禱會咯，翻嚟查經組咯，讀聖經。神愛世人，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，賜給我們。保羅話：他是愛我單數嘅。為我捨己，唔係為我們啦，多單數。所以我話咧，聖經啊係最有 PowerPoint 嘅，呢啲都係，但係真正嘅 PowerPoint 咧喺聖經。約翰福音3章16節，你睇下幾有 point 啊！神愛世人，甚至將獨生子賜給他們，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，反有永生。係咪好有 point 啊？好有 point。仲有一節聖經我講過啦，提摩太後書3章16節，記唔記得？聖經都是神所默示嘅。無論係教導、知識，叫我哋得以完全預備行各樣嘅善事，係咪好有 point 啊？好有 point 嘅。神，我哋中國人係最叻拜神。上一次我講，好似啱啱我哋牧師都喺度，我哋華人咧拜神好叻嘅。打麻雀又好叻嘅，佢識打喎，乜嘢神都拜嘅喎，點解啊？乜嘢神都一樣㗎，牧師差唔多嘅，宗教都係一樣㗎，各位，我好認真、好嚴肅同你講，唔一樣，完全唔一樣，啊！邊個贏就拜邊個咯，邊個贏就信邊個咯，唔係咁噶，好危險噶，贏你係信啊，我冇啲算命嘅信唔信啊？
信就死咯。喂，開張台，我本通勝計你嘅時辰八字，幫你算命。各位諗清楚，你係邊位啊？你算我條命，我條命你俾我㗎，啊？你生我㗎，我俾嘅時辰八字係你啫喎，啊？你算我條命，諗啊諗啊，靚啊，鬼都靚㗎，真㗎，鬼好靚㗎，唔怪得你信鬼咪靚咯。上帝唔係咁嘅，上帝唔係話有求必應 ，no， 唔係，搞錯晒。你有需要，上帝俾你；對你有益有幫助嘅，上帝俾你。上帝係咁噶，從來冇應承你信得耶穌，一年到晚冇病冇痛。唔會傷風咳嘅，會唔會啊？冇啊，冇，聖經冇應承你嘅。日日都係藍天白雲、花香鳥語，唔係，有雷暴噶，有地震噶，有風災噶。啊，住香港人知啊，夏天又打風噶啦，3號風球。8號風球、10號風球，係咪啊？上帝冇啊，冇應承你乜都有啊！我哋華人好拗教嘅，好拗教。唔係啊，牧師，我阿嫲講啊，我阿嫲死咗好耐啦。我阿嫲講啊，拜得神多，自有神保佑啊！有冇聽過啊？拜得神多，有神保佑喎。邊個講㗎？啊？阿嫲喎，阿嫲係邊個啊？唐山婆啊？佢唔係神啊！上帝有冇同你講拜得我多保佑你有冇啊？冇啊！主耶穌有冇話？拜得我多，我保佑你有冇？冇。咁點解會有人講嘅咧？我初初都諗好耐喎，聖經冇啊，聖經冇啊。哦，原來呢度有冇人識睇大戲嘅？大鑼大鼓啊，查督撐嗰啲咪就唔識睇咯。啊，好嘢喎！我好中意㗎。我讀中學好中意睇大鑼大鼓啊，羅劍郎啊，白雪仙啊，任劍輝啊，好好聽㗎，好中意㗎，信唔信啊？我唱幾句俾你聽好唔好啊？男兒為國家，隨衫冇掟掛，亂掛。咪周圍亂掛，篤撐，查督撐，係咁喎。我唱大佢，拜得神多，自有神保佑，篤撐。哦，原來咁樣嘅，你信大戲啊？哎呀，死咯！上帝係咪？上帝係點㗎？記唔記得耶穌出世啊？天使報佳音啊！點解同瑪利亞講啊？佢話將有聖靈懷孕童女而出，佢個名叫做耶穌，翻譯出嚟叫做以馬內利 Emmanuel， 咩意思啊？神與我們同在。God with me。神用喺一齊喎，喂！今朝早神與我哋同在啊，係咪？神與我哋同在。哦，耶穌基督復活之後點講㗎？佢話天上、地上、地底下
所有嘅權柄喺我度，所以你點啊？要去傳福音俾萬民，奉父子聖靈名為佢哋施洗。我就常與你們同在，直到幾時啊？世界嘅末了。復活嘅主與你同在，與我同在。今朝早與我哋同在，係咪？阿門，哈利路亞！真嘅，我問你啊，你未信耶穌，你拜嗰啲神，如果同你同在，你驚唔驚啊？好驚喎！所以我睇好多擦偶像啊，越拜越驚，越拜越驚。我哋頂知我出國留學啊，我哋送機啊，喺機場啊，牧師為佢哋祈禱啊，點樣祈禱啊？將我哋嘅弟兄姊妹佢哋去美國留學4年，為佢祈禱，祝佢平安順利，一路到美國，係咪主要佢哋同在？係咪咁啊？係咯，係喎。喂，我問你啊，如果嗰個人到你嘅仔仔嚟到美國讀書時候，喺機場佢同佢念經，哎呀〜我哋嘅乜乜人去美國讀書4年，乜乜菩薩求你與佢同在，你驚唔驚啊？同佢搭飛機喎，你唔會噶嘛？幾多同會啊？幾多同會？因為復活嘅主無所不在，與我哋同在。所以弟兄姊妹朋友，你未信耶穌嘅，未決心嘅有冇啊？今朝有冇？你嚟咗好耐，仲未信啊？你今朝好信啊你？真㗎，我唔係講笑啊！3個禮拜前，你哋出聖堂冇堂，一個姊妹同佢丈夫，佢係嗰度好熱心嘅會友，最近教好多嗰啲宣教嘅，我唔記得咩名，帶佢媽咪嚟見我。因為佢爸爸有件事安息喺東北路，我帶咗個爸爸信主，90歲，90幾歲，我探佢媽媽好多年好耐，爸爸勸佢信，遲下啦，我會嘅，好多問題啊！嗰啲親戚又話我，隔離嗰個又話我唔敢信，3個禮拜前帶佢嚟，同我講牧師。我媽唔想信喎，係咯。我請佢食嘢，講耶穌，講乜嘢啊？約翰福音3章15節，我擺探佢都講呢個聖經。今日叫我話點啊？牧師，我都係諗咗，都係要信我，帶咗佢信。3個禮拜前，約翰福音30節，5月24號就我喺文德教咗個家庭感恩會，佢約我去講道。講完道食餐嘅時候，有一個40幾、50歲嘅姊妹走埋嗰度，一路笑住走埋喺度，我望住佢。我唔識佢嘅喎，揸住張相，牧師，好啊，你唔認得我㗎啦，真係唔認得。睇佢相，37年前喺東亞羅福音堂，你帶我信主嘅。你幫我洗禮浸禮啊！嗱，張相喺浸禮池啊，你幫我浸禮啊！睇係喎，37年前，你睇呢張相，你幾後生啊，大佬，即係與我啫。37年前，37年後，梗係唔同樣啦。
我想講咩？傳福音，好信啊！今日你愛是不保留。你今日信主，對你一生有好大嘅祝福。佢與我哋同在，佢聽我哋祈禱，聽我哋祈禱嘅喎。我個孫女讀小學嘅時候，有個人喺珠海翻嚟，公公，老師話耶穌聽到我哋祈禱嘅話，係咪真嘅？真嘅。佢識聽英文嘅咩？識。係啊，馬來話識㗎。英文咧識，真係㗎。耶穌就識聽祈禱，係啊，係啊，弟兄姊妹，你唔信啊？我信，好多基督徒都信。不過我又知道有啲基督徒咧，平時又唔信，有事就信啦，係嘛？病一病，祈禱，祈禱。去檢查，醫生話：你個胃好似唔係幾好啊！驚，祈禱，祈禱。我冇事唔祈禱嘅，唔係咁嘅，唔係咁。冇事，我哋感恩。有時唔使驚，唔使怕，不要怕，只要信。佢與我哋同在。佢知道你嘅艱難，佢知道你嘅孤單，佢知道你有病痛，好似我咁樣祈禱。仲有，佢係活嘅神，佢係活嘅，唔係死嘅，唔係蘇巴球瞓喺度嗰個車神。仲有愛我哋人，神愛世人，我哋。英文唔係咁樣譯嘅喎，英文係咩啊 ？God so loved the world， 上帝愛呢個世界。點解啊？世界係佢做㗎嘛，世界係佢做嘅喎。有一首詩歌，這是天父世界，你唱嗰首歌，冚唪唥都係天父做嘅，美麗嘅世界 ，the beautiful world。所以上帝愛世界，又愛世界嘅人，你我，上帝愛你喎，你冇聽過啊？我都冇聽過啊！以前 God love you， 哎喲唔係咁嘛，都覺得神愛我，我唔愛喎，我唔愛喎，咁污糟邋遢嘅，黑我黑面嘅，喂，上帝愛喂。結咗婚嘅舉手，結咗婚，舉高啲，哇好多啊！多謝，做咩要結婚㗎你？做咩娶老婆咧？做咩要嫁老公㗎？我中意佢咯，梗係啦，唔中意你會嫁俾佢咩？唔中意你會娶佢？而家咧，你而家睇結咗婚嗰啲。冇啦，你點解中意佢啊？咁有理由㗎，咁有原因嘅喎，咁有條件㗎嘛。我中意佢靚啊，我中意佢有女啊，有條件嘅喎，係咪？你中意佢靚啊，10年後就唔靚㗎咯喎，仲愛唔愛啊？哎呀，香港小姐幾靚啊！我睇一啲都唔靚，嗰啲孫寶咧仲靚。係啊，真嘅。咩馬來西亞小姐啊，世界小姐啊，你想唔想追啊？你追唔到嘅，你追到咧養唔到佢啊！你嗰啲選美咧〜係俾嗰啲有錢仔富二代去玩嘅，嗰啲富二代有錢仔出錢，你唔靚佢愛你啊？
係俾你嘅，你唔好恨啊，你唔好追啊，你追唔到啊，追到你會死嘅，你養唔到佢一世嘅。唔係喎，美麗與智慧一齊啊嘛，冇啊，等住佢呃你嘅。喂，又靚又聰明，有冇啊嘛？好少咯，好少咯。咁你唔靚點有咯？姊妹，聽我講，你生得唔靚咧，唔好灰心，唔好羨慕。佢本來就係咁靚，靚唔靚唔關你事啊嘛。阿媽生我喎，問阿媽啦，媽，點解生咗我咁㗎？阿媽話我點知啊？佢生出嚟就係咁嘅。香港人好中意鬧啲細蚊仔，你又真係冇鬼用佢哋，又生嚿叉燒好過生你，係咪啊？咩意思啊？咩意思啊？有個仔成日俾阿媽鬧，冇鬼用佢哋，生嚿叉燒好過生你，點解啊？我話佢蠢咯，咁都唔明，生嚿叉燒好過生你，佢傻下傻下，當佢嘅燒肉當叉燒當，睇喎。哇！幾多人排隊買叉燒啊？我唔多人買叉燒燒肉嘅。阿媽話：我生嚿叉燒嘅生意。哦，佢明嘅，養冇用，冇人睺。嗰啲叉燒咧，好快賣晒。各位姊妹，唔好怕，唔好灰心。嗰啲唔係好靚嘅姊妹咧。好叻嘅，好聰明嘅，好有智慧嘅，真㗎！我唔係呃你嘅。嗰啲靚女啊，不過唔係個個啦。嗰啲世界小姐啊，唔係咁叻嘅啫，叻就唔會參選，係咪啊？神愛世人，冇條件嘅各位。上帝愛你冇條件嘅，唔係話你靚啊愛你，你生得唔靚啊唔愛乜，你有女就愛你，冇女就唔愛你，唔係，人就會咯，上帝唔會，上帝嘅愛點㗎？冇保留嘅，我一個人。有咩條件值得神愛啊？我哋係塵土所做嘅咋，好卑賤嘅我哋。大衛詩呢就8節咁講啊，佢話佢擔高個頭睇下天上星宿月亮太陽，人算什麼？當你見世界山河大地嘅偉大，花草樹木嘅奇妙，雀鳥嘅生命嘅奇妙，你同我嘅生命嘅奇妙，雖然用塵土所做，不過上帝話照上帝嘅形象而做嘅，係咪好寶貴㗎？人好有尊嚴㗎，人睇唔起你冇相干。上帝睇起你嘅，信唔信啊？我冇機會讀大學㗎，我可以做傳道喎。如果今日我讀傳道，神學院唔收啊！我冇大學畢業，我中學畢業啫。點解唔讀大學啊？冇女咯。我阿爸，我想去讀大學，我去台灣。讀，人哋讀你又讀，你咩讀啊？今日我神學院唔收啊，我大學畢業，上帝唔係收，
我喺香港有一次參加一個好似係浸禮嘅主日，有一個50幾歲嘅姊妹做見證，喺個台上做見證，要浸禮浸信會。係啊，弟兄姊妹，我都好開心啊，好開心啊！我覺得咩好開心？哎呀，大家知我識我喎，我做咩㗎？我做清潔工嘅。哦，幫我哋打掃啊、寫字樓啊、抹台啊、掃地啊，我係清潔工嚟㗎。哎呀，咁我好開心啊，好開心啊！所以耶穌啊，耶穌愛我啊！佢話弟兄姊妹，幾十年個叫我咩啊？掃地婆啊，清潔阿嬸啊，唔知我名㗎。哎呀，耶穌愛我啊！耶穌當我寶啊！嗰啲人當我係草，耶穌當我寶，我開心啊！我浸禮啊，嗰度浸禮啊！哇！全場拍手掌，我親眼見㗎。你唔好自卑，我唔得㗎我，我冇用嘅，有用，俾上帝有用。你唔俾上帝咪冇用，人哋唔用你啊嘛，唔緊要，上帝用你。牧師唔好氹我啦，我都咁老咯，老有老嘅用啊嘛。我而家講道咧，講唔到啲僆仔㗎啦，咁啲僆仔僆妹唔聽我講㗎啦。點解啊？我講啲嘢佢哋聽唔懂啊！你哋懂啊？戴眼鏡呢個弟兄聽得懂啊！佢同我咁上下啊嘛。我而家講咩啊？講樂齡㗎啦，講老人團契㗎啦。青少年嘅我講唔到啊，講唔到啊！上帝愛我哋每個人，上帝愛世人，我有一個地步，將佢獨生子主耶穌賜俾我哋。講埋一段啦，叫我一切點啊？叫我哋信他的。留意啊！留意，叫一切未浸禮嘅信我，有冇啊？叫一切有錢嘅人信我，係咪咁啊？係。叫一切健康嘅信我，健康又好。唔健康又好，叫一切信耶穌嘅都必得救，都必得救。有錢唔係好有錢，健康唔係好健康，老嘅、後生嘅、青少年，上帝都愛我，真嘅，真嘅。你話你老啊？哎呀，牧師我老啦，你幾多歲啊你？哎呀，我60幾啦，未老啊，呢個係中老年，開始老啫。你知我跌咗入醫院，我朝早救護車送我去醫院，救護人將我喺個車嘅架個床轉咗個醫院嘅床，推我入去照鏡，照晒鏡出嚟，醫生嚟睇啲鏡，一張張睇，張張睇。我第一個問題問Doctor，我要唔要做手術？第一個問題。醫生
生睇啲相，睇完又睇，睇完又睇，跟住仲慘，捉喺我嘅右腳，搭高放低，揈左揈右，痛到我不得了。Pastor， 你唔使做手術，佢話你好彩唔得啊！我覺得唔係好彩啊！上帝聽我祈禱啊！我師父，我唔去做手術，我冇女做手術，我真係冇女做手術，師父，我唔去做手術。天父聽我祈禱，個醫生話你唔需要做手術。我感謝上帝係咪？上帝愛我，又愛你，梗係啦！你係牧師，梗係愛你啦！我哋又唔係牧師，唔係啊！你問下條牧師啦，啲會友唔係個個都係牧師嚟噶嘛？叫一切做牧師嘅信我，叫一切願意信嘅。福音係咩啊？神嘅大能 ，mega power， 超級大能。呢個叫福音啊 ！Good news， 咩係 news 啊？消息、新聞，你又睇電視新聞，你又睇收音機新聞冇？又睇第8台新聞。15分鐘嘅啫，講咩啊？講全世界嘅消息，係咪？咩叫做 news 啊？我唔識英文嘅，我學人哋講。NEWS news。N 係咩啊 ？North 北邊。E 咧？東邊 East。W 咧？西邊 West。S 咧？南邊 South。東西南北，東南西北都有 news， 不過世界嘅 news 咧好痛苦嘅，俄烏戰爭哎呦，伊朗戰爭哎呦，以色列巴勒斯坦戰爭哎呀，委內瑞拉地震哎呀，周圍地震。Bad news， 唯有耶穌基督真係 good news。天使點樣講啊？今天報給你們一個大喜的信息，係關乎萬民的，唔係關乎中國人啊，係關乎英國人啊，關乎萬民的。今天在大衛城裏為你們生了救主，就是主基督。各位，所以有聖誕節咯，有復活節咯。你嘅神有冇復活節啊？冇啊，冇啊。有冇觀音復活節㗎？冇啊。冇，有基督復活節。嗱，我今朝咧就講到呢度啊，因為不至滅亡，反得永生，有兩個好寶貴嘅真理。咩叫做滅亡啊？唔係死咩？唔係，死係另外一件事。不至滅亡，唔係不至死亡，反得永生。咩叫永生啊？長命百歲啊？唔係，唔使死啊？唔係。咩叫永生？嗱，我今朝我講到呢度
因為要唱一首歌下次有機會再講埋嗰兩段，好唔好啊？我